咁我哋今日咧係會轉咗個主題咧，就係講到為病人禱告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啱啱有個病人咧係非常之嚴重，就係因為醫生已經話佢咧係個腎係完全衰竭，係個能力係零啊。咁啊已經咧係一定要洗腎嘅，即係而家嚟講個情況就係咁樣嘅。如果大家知道咧洗腎咧係一開始洗腎個腎就會死嘅，即係會唔識得再以後再有任何嘅功能。咁咧就同埋咧就洗腎嘅人亦都壽命有限嘅，即係佢到咁上下咧就會唔得㗎，即係洗腎唔係永久嘅，即係唔會話照樣咁成長嘅。而呢個人咧只係廿幾歲一個後生仔嚟嘅啫，係即係咧你大家啱都會見到佢幅相啦，可以左手邊即係男嗰個就係即係20幾歲一個後生仔啦。咁咧佢就本身佢話佢其實本身已經係信主嘅，但係咧佢因為壓力咧就唔敢去承認，唔敢去跟從。但係因為呢件事咧變咗佢咧就願意信主啦。咁同埋咧就其實就係我哋其中一位嘅姊妹今日冇嚟嘅 Jenny 嘅女啊 Karen 啊，咁佢咧就話俾我聽，因為佢係阿明師嘅同學嚟嘅，咁佢就曾經向明師傳福音。咁然後咧，佢就話俾我聽呢個男仔嘅情況。佢前日話俾我聽，咁前日咧我就唔喺香港嘅，咁我就夜晚黑我就即係朝頭早我留信息俾佢，我話你我夜晚留信息俾佢，我話聽朝你打返俾我啦，我去安排時間去探佢。咁我哋就結果去探佢啦。探佢嘅時候咧，為佢哋兩位祈禱咧，佢哋兩位都經歷到聖靈嘅能力。即係通常我都講俾你聽，神好真實，耶穌真係會嚟祝福嘅。咁喺祈禱嘅時候咧，佢哋兩個都感受到好輕鬆啦，好舒服啦，成個心靈好輕省啦，肉身舒服啦。咁咧就同埋咧阿瑞豪咧，佢就覺得喺佢嘅腎嘅部分咧就有能力流過一次兩次，然後再後嚟一次咧又有電流嘅流過。咁我就今日咧就呼籲咗弟兄姊妹去為佢祈禱，咁我哋都有為佢祈禱啦咁樣。咁而家呢一個事情喺我哋眼前係一個我哋未知道答案嘅一個事情，即係結局係點樣樣，我哋唔知道。但我知道一樣嘢就係神好愛佢，神好想拯救佢。咁佢自己都講到咧，佢覺得咧係神透過啲事情咧，叫佢更加掹住神嘅。佢而家咧係有堅定嘅信心嘅。咁但係的而且確佢面對嘅係非常困難。咁喺咁嘅情況咧，我都呼籲我哋中間弟兄姊妹為佢代禱啦。咁亦都有人有信心嘅，就去為佢祈禱，直情去嗰度為佢按手祈禱。所以我哋今日咧都會講到祈禱為人求神醫治一個人嘅時候，我哋需要有啲咩做嘅嘢咧？而一個人得醫治到底有啲咩因素喺裏面咧？咁樣咁講呢樣嘢唔係單係為咗瑞豪嘅，亦都係我哋可能周圍有啲人有唔舒服。其實有時喺 WhatsApp 都發出好多個又話唔舒服，呢度唔舒服。咁呢個都係我哋其實係可以使用嘅一樣神俾我哋嘅恩賜。希望咧我哋會透過呢件事開始去為病人祈禱。其實我自己為病人祈禱咧係即係第一次開始激發我嘅，令到我以後改變咧，就係喺我經歷聖靈充滿之後嘅事嚟㗎。咁我就去一個教會，我就講俾佢聽我嘅經歷。咁我就問個傳道人，我可唔可以為你嘅教友按手祈禱？佢話可以。咁啊按手之後咧，我就問嗰啲人喎，我話你哋有冇咩感受啊？咁咧有個婆一彈起身，我腰骨痛好翻。咁我嗰陣時係好即係好驚奇啊！咁跟住第二個婆咧，佢又彈起身，佢又話我膊頭痛又好翻。即係當時嚟講對我一個好即係好震驚啊！喺當時我並冇為佢哋嘅身體祈禱嘅，只係咧係求聖靈臨在身上或者愛慕神啊咁樣。咁而佢哋會經歷到神嘅臨在。咁我覺得咧呢個係即係俾我點醒啊！原來聖經所講嘅神醫治我哋係今日都一樣有嘅。而事實上聖經係有講到嘅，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信嘅人必有神蹟隨著佢哋。咁我自己咧就從嗰陣時開始咧，就真係咧成日都有神蹟嘅，係好多次數啊！有啲次數即係有啲好明顯嘅，譬如有啲人過後，我曾經去宣教嘅地方，去嘅時候有一個人話俾我聽，佢話
你祈咗禱，即刻我眼清啊！即係之前係蒙嘅。咁啊，因為我去地方太多啊，即係有時都唔記得咗。過咗1年之後，我再去，佢又走嚟喎。佢唔係喺個地點喎，佢第二個地點走嚟。佢話特登話俾我聽，佢話自從嗰次祈禱啦，我嘅眼一路到而家都清。佢就特登嚟分享俾我聽啊。咁我想講嘅唔係話我哋本人嘅能力，而係神今日一樣使用我哋。如果我哋唔用嘅時候，我哋失咗好多機會祝福人。當你真係祈禱睇住個人病得醫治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大嘅鼓勵，亦都可以透過為人祈禱咧，叫人信耶穌。譬如我曾經為過一個婆祈禱，佢有腎衰竭，有糖尿病，有中風，有心臟病，4樣病都係致命嘅。而佢最致命嘅咧就係腎衰竭。醫生又話佢一定離世嘅時候一定好辛苦，咁咧就一定要用嗎啡。咁佢嘅屋企人咧有一個係去我哋教會嘅，當時郭師母都喺度嘅。咁佢咧就嚟到個即係佢話俾我聽啦，跟住我就去探嗰個阿婆。探嘅時候咧，為佢祈禱咧，我又問佢喎。其實我祈禱嘅特色，我就會問人。點解要問人咧？如果唔問佢咧，佢祈禱覺得舒服，佢會唔記得咗嘅。我話祈禱嗰時你有冇咩感受？佢話有，覺得好舒服。咁我話你見到耶穌咁幫你嗱，聖經有講到神咧叫我哋肉身安然居住，又叫我哋嘅心咧輕省。咁你想唔想耶穌以後祝福你啊？佢話我唔想，因為我拜喺觀音咁多年，我唔可以放低。咁咧我去過探佢好多次，佢都係唔想。不過咧我就喺個機會咧，就佢邊個家人出現，我就為佢每一個祈禱。呢個係我通常做嘅。譬如今次瑞豪都係㗎，我為咗佢家姐啦，為咗佢女朋友啦。為咗我想為佢媽咪，但佢媽咪唔肯啦。咁但係我嘗試嘅。咁啊，另外又有一個朋友嚟到，我亦都嘗試為佢祈禱。咁佢話我想明白多啲先，唔想祈禱住。咁我又解釋多啲俾佢聽。呢個就係通常我做嘅。咁亦都有一次咧，我去為一個人祈禱，因為啱啱撞到一個傳道人，係我唔識嘅。應該話我識得另一個傳道人，去咗一個聚會。嗰個傳道人識另一個傳道人，嗰個傳道人就話：我教會有一個人有邪靈。我想揾一個出名嘅牧師去同佢講邪靈。當時我係在場，咁我話你揾佢咧，有排都揾唔到㗎，不如我今日同你去啦咁。咁我就即刻同佢去，應該係當時喺瑪嘉烈醫院啊。瑪嘉烈醫院隔離好似係葵涌醫院係咪？葵涌醫院就係精神科醫院嚟㗎。咁咧醫生又話，因為佢咧嚟，我去到嗰時係直情係失控。點樣失控咧？佢咧就喺度個身喺度搖擺，嗰度有啊。嗰度有啊，成日都話嗰度有嘢，嗰度有嘢，係完全失控嘅。佢哋祈禱咧，佢又講唔到，係好嚴重嘅。咁但係咧，我就喺度帶佢祈禱啦，一路去愛神啊，又祈禱又趕邪靈啦。到祈完禱嘅時候咧，佢係全個人平靜晒。咁咧，佢哋就話俾我聽啦。第二日咧，醫生就嚟見佢啦，就見到佢冇事喎。初頭第一日咧，佢就話：你聽日要去葵涌醫院精神科醫院。第二日咧，佢都冇嘢喎。咁啊，你可以翻到屋企嘅，不過你有人睇住你就得㗎啦。咁就係完全改變嘅。咁而喺嗰一次祈禱就有另一個人咧，就係在場，係佢嘅朋友。咁我其實幾個我都同佢講話嗱，我同佢講完邪靈，我都為你哋祝福求神保守你哋唔好俾啲邪靈攻擊啦。咁其中一個咧，一祈禱就喺個 lift 口啊，樓上嘅 lift 口嗰度，即係喺個 lift 口隔離。咁祈禱咧就哇喺度喜樂到不得了，係咁喺度笑啊！咁啊笑咗成5分鐘到啊，然後跟住咧開始喊喎，佢喊咧就喊咗仲長啊，即係可能有成20分鐘嘅時間，喊咗好耐。喊完咧又笑過啦。咁後來我了解，原來佢由細個到大，佢都好大壓力。咁佢咧就睇到耶穌咁真啊，佢就開始咧翻嚟我哋教會。後來佢又讀細胞小組訓練學院，咁啊而家咧係一個宣教士嚟嘅。即係就係我有時咧就係啲咁嘅機會咧，唔單止救人，叫人得救，並且叫佢家人得救，並且叫人成為宣教士傳道人。咁我哋先講個阿婆咧個情況係點咧？佢由半年之後先忽然間咧，神咧即係人哋就話咩鬼拍後尾枕，佢就唔係，佢係神拍後尾枕。佢忽然間話：點解葉牧師今日冇嚟嘅咁？因為已經過咗半年之後嘅事，點解會仲會記得葉牧師咧？咁佢屋企人家話：哇，叫葉牧師，咁點解你想叫葉牧師啊？佢話葉牧師同我祈禱好舒服喎，忽然間自己咁講。於是佢哋即刻叫我，咁我即刻去為佢祈禱。祈禱話：你係咪
你覺得點啊？佢話好舒服。咁我話嗱，耶穌幫助你咁叫佢咁舒服，咁你信真個信假個？咁佢話我信真啊。咁你願唔願意離開嗰啲偶像啊？願意啦。咁你真係信耶穌，咁你願意洗禮啊？因為佢真係嗰陣時危在旦夕啦嘛。願意洗禮，願意，咁啊即刻同佢施洗啦。願意拆偶像啊？願意，全部做晒。跟住有一晚咧，佢嘅女見到佢夜晚開眼，見到天花板，望住天花板喺度，望住一邊度，另一邊喺度笑。咁咧就佢嘅女覺得好安慰，因為佢成大半年都冇講過嘢，即係好少講嘢，因為痛啊嘛，又唔會笑，痛嘅梗係唔笑啦，係咪？但係嗰晚咧，佢自己無緣無故，嚟嗰邊喺度笑啊！佢哋就覺得佢係見到一啲異象啊，可能天堂嘅異象。咁佢屋企人就形容佢真係瞓得好似個 BB 咁嘅，好舒服㗎，係唔使用加嗎啡，唔係好辛苦咁樣離世㗎。佢屋企人所以好多個都信耶穌，即係其實我咧係成日都遇到咁嘅嘢㗎。嗰啲又化療又話好痛啊，祈咗禱即刻又話唔痛咯，係好神奇，神係好神奇嘅，即係膝頭痛咗10幾年又唔痛。佢話買幾千蚊嘅鞋墊啊，但係咧而家咧就唔使啦。咁咧仲係上14層樓嗰陣時喺聚會14層樓，佢居然可以行上去又冇事喎。手震咗幾十年又冇事喎。又有中風嘅，一邊咧唔係好喐得嘅，隻腳又唔係好喐得。祈完禱咧，咦升到上可以提高到咁高喎，隻腳又可以喐得喎。咁咧就同埋咧仲講嘢又好流利喎。初頭咧講嘢啦啦咳咳嘅，即係我係時時都見神蹟嘅。其實係神俾咗我哋，但係點解咁多人冇神蹟啊？首先我問大家，你信唔信你可以有神蹟啊？你信唔信啊？有一個信啊，舉手睇，感謝神。好，放低手。有幾多個祈個禱有神蹟？請你舉手。都好喎，哇，非常高嘅比例，喺呢度非常高嘅比例，比我任何地方更加高。喺好多地方咧係點咧？1/5舉手咧，即係初頭咧就有可能咧。可能2/3舉手，跟住後來咧1/5、1/6，得幾個人舉手，因為好多人唔肯用啊。但係我希望大家係常有神蹟，好似我講係常有神蹟嘅，係時時有神蹟。所以有人話咩事咧，我就走去。當然我唔係叫你有咩事就揾我去，我話有咩事你去祈禱，即係真係需要嘅時候，我係願意去。不過因為時間有限，一個人成日都係一個人去嘅。唔啱，呢個天國唔係咁樣嘅，天國係個個都去嘅，係咪？所以我希望大家去，同埋咧，當你有操練宣教係一個好機會，因為喺宣教地方佢哋比較單純啊，佢容易經歷啲嘅。所以我哋而家咧，我會1個月有2次係即日來回嘅。咁其實咧，當我哋組織一班人，我就會開始組織。其實我係隨時都可以安排到嘅。咁咧，只要你哋有足夠嘅人，我想問下大家，如果有2、3日嘅去短宣有幾多個人去到喺呢度？或者去咁你要受門訓先得嘅喎，因為你去到又唔識做，又唔知做乜，咁嘅時候咧你就發揮唔到嘅，所以一定要受訓練嘅。咁我哋今日咧都會操練呢樣嘢，我希望大家咧即係有呢個心，我哋可以俾神大大使用嘅，係真係咧昔日神蹟今日都一樣發生。嗱當然。如果同耶穌比咧，係冇得比嘅。耶穌係咩嘢病都要晒，好明顯，因為係有不同嘅能力。咁聖經亦都講到彼得行到邊度，嗰啲人得醫治啊。保羅嗰啲身上嘅手巾啊，可以擺喺人身上又可以好翻。嗱呢樣嘢真係有喎，我即係神俾我有一次咧，真係好神奇嘅。神俾我啲經歷好特別㗎。我喺車上，我喺度睇聖經，隔離嗰個人喺度睇喎。咁我話呢本係普通話拼音聖經嚟㗎。佢話我都係信耶穌㗎。咁佢就講俾我聽，以前咧葛培理嚟香港，我唔知道原來以前嘅葛培理咧係有行神蹟嘅，後來咧佢就冇做啦，可能受到壓力啊。咁咧佢話點樣咧？佢就會為好多手巾祈禱，你哋將啲手巾帶嚟，為啲手巾祈禱，跟住拎翻屋企。咁佢話佢有咩問題咧？佢瞓喺張床度咧係好辛苦嘅，即係佢好難唞氣，佢嘅腰骨又彎嘅。咁佢咧係好辛苦，咁佢咧就去攞咗佢條手巾啊！一擺落去咧，哇！真係好翻喎，係真係好神奇，真係好翻。點不知過幾日咧，就有個和尚又嚟，就話咧你哋要擺
地主啊，擺神主位啊，佢就聽話喎，就擺咗之後咧，佢個病翻轉頭。翻轉頭佢嗰陣又唔識得揾人喎，咁啊唔識得揾人，所以我見佢成日係駝背嘅。佢話但係咧，佢嗰陣時咧係好翻嘅，但係咧佢自從佢一拜咗咧，即刻咧佢個背又駝翻啦，佢又好辛苦啦。咁咧，但係佢後來佢真係信耶穌，但係咧佢就信得好辛苦啦。咁即係佢又揾唔到人，佢又唔識得揾人去點樣去為佢祈禱。咁但係咧佢就講俾我聽，佢就話咧講到割培你嗰陣時咧就有呢啲行神蹟嘅。其實呢個係神嘅心意，神係想我哋都係有神蹟奇事嘅。咁所以我哋都請大家咧為黃瑞豪同埋為黃瑞豪祈禱，為佢嘅家人祈禱，讓佢信心堅定嚇。好，咁我哋首先簡單講下疾病嘅原因啊，有不同嘅原因。第一就係同神嘅關係嘅問題啊。其實所有疾病嘅來源都係同神關係發生問題嘅。當人類犯罪之後，喺創世記第3章17、18節嗰度講到啦，我哋就咁睇黃色嗰啲字嗰度，就講到地咧要為你長出荊棘同埋蒺藜，同埋咧汗流滿面才得糊口，直到你歸了土，即係有一日你要歸塵土嘅。歸塵土即係會死啦。咁啊死未死之前會點咧？軟弱啦，係咪啊？一係有病啦，會老啦。所以呢度咧就講俾我聽，人就會有老、有病、有死啦。就係自從人類犯罪之後，我哋就會有一日都會歸於塵土嘅。咁就係講到，因為同神嘅關係唔好，所以帶嚟呢個後果。第二就係罪啦。約翰福音第五章第5節開始至到14節嗰度，講到有一個人病咗38年，耶穌叫佢起身，即刻就起身啦。由耶穌對佢講嘅説話，黃色字我哋一齊讀下。不要再犯罪，恐怕你遭遇得更加厲害。咁呢個經文希望大家記得啊，5章14節就係話咧，犯罪可以叫呢個疾病更加厲害，就係罪，因為罪同神隔開。其實我哋要諗咁樣啊，人嘅健康同埋生命係同神相連先有健康嘅。當人同神隔離嘅時候，佢係有問題嘅。雖然有時唔係即刻睇到，但係佢起碼咧就會有罪嘅問題，有情緒嘅問題，有各樣嘅問題，其中一樣嘢就有病嘅問題。咁咧就當我哋犯罪嘅時候咧，遭遇得更加厲害。咁罪都包括埋發猛疹、勞嘈激氣、唔中意人、嬲人、唔能夠原諒人嘅。咁我哋都即係求主赦免我哋，並且去處理呢啲罪嘅時候咧，就唔影響我哋即係嗰個身體嘅醫治啦。第三就係邪靈啦，的而且確係邪靈可以引起病嘅。路加福音11章14節嗰度講到，叫人啞巴的鬼，耶穌咧趕出呢個叫人啞巴嘅鬼。然後咧喺馬太17章15至到18節咧，就講到呢個人有癲癇嘅病啊。耶穌斥責那鬼，鬼就出來，從此孩子就痊癒了。咁即係呢度講到就係呢個病咧，就係呢個癲癇病係邪靈引致嘅。咁但係我哋唔能夠話所有癲癇病都係邪靈引致，但係的而且確邪靈係可以引致疾病。咁我自己曾經有個咁嘅經驗啦，就去青山醫院啊，精神科醫院，因為有一個病人咧想我去探佢。當我行入呢個精神病院咧，我有個經歷係好特別嘅。嗰個玻璃門開咗，我一行入下咧，我感覺好似碰咗一種隱形嘅力量咁樣嘅。我行入嘅一下，咦！突然間有種力碰撞嘅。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邪靈嘅力量。咁我唔係話喺嗰度嗰啲個個都有邪靈，不過因為有精神病嘅人係更加佢嘅靈界門開啊，所以更加容易有邪靈。呢個其實係互相嘅，即係邪靈可以引致精神病，精神病都可以引致邪靈，但係唔係一定有精神病一定有邪靈，唔係一定嘅。不過係可以有。咁當時我為呢個人祈禱咧，我發覺佢嘅彰顯係非常之強嘅。我睇呢個彰顯係邪靈嘅彰顯。咁而另外咧，我又喺嗰陣時咧，又有另一個人又有興趣聽我講嘢，咁我又為佢祈禱啊，我又發覺佢又係咁樣嘅，即係我發覺咧兩個精神病嘅人咧都係有邪靈嘅彰顯嘅，都係有即係好強烈嘅反應，咁所以俾我睇得到咧，疾病同埋有啲精神病咧都可以係邪靈引致嘅。咁另外咧就係內在嘅誓言、負面嘅思想、情緒或者潛意識。咩叫內在誓言咧？即係任何喺我哋心中講咗嘅説話，我哋相信。譬如話，唉，我都係冇用㗎啦，人都係唔中意我㗎啦，我家庭都係整定唔好㗎啦。即係凡係呢啲咁樣嘅負面嘅説話咧，我特登唔打出嚟，就咁講，就大家唔好記住啲説話。
即係俾你知道呢啲係唔好嘅説話。即係你講咗，我係整定唔好㗎啦。呢啲説話咧係唔好嘅，但係有啲人成日都講嘅。呢啲説話有咩唔好咧？係會令到你覺得自己係整定唔好嘅，整定係衰嘅，同埋亦都對人有啲誓言啦，即係話呢個人真係衰啦，你真係冇用㗎啦。咁呢啲嘅誓言咧係唔好嘅，同埋或者負面嘅思想啊、負面嘅情緒啊、負面嘅潛意識嗱，呢啲咧我哋喺輕鬆一性會長期嘅處理。不過即係俾大家睇得到咧。我哋所有嘅説話，其實一句説話，你話人哋你真係冇用啦，影響佢亦都影響自己嘅。因為你影響佢嘅時候，佢受傷害啦，亦都影響自己。因為你發出呢句説話咧，係你裡面有苦毒，呢句説話就影響自己。所以人哋有罪有唔好，我哋唔需要咁嘅，我哋可以慢慢扶持佢，唔係用鬧佢嘅方法，唔好用發嬲嘅方法。呢個係解決唔到，反而係更加嚴重嘅。唔健康嘅生活方式，呢個係成日見到㗎啦。睡眠啦，好多人都係睡眠咧，總係到想瞓覺啦，就喺度猛咁喺度碌電腦啦，喺度玩遊戲機啦，睇影片啊，唔想瞓覺。咁其實咧呢樣嘢係對身體好差嘅，因為人有個鐘嘅，有個時鐘嘅。我哋應該11點鐘瞓覺，我盡量係11點至12點之間，我盡量即係其實我一開始11點咧，我就開始心急㗎啦。即係我開始心急，要快啲瞓覺㗎啦。咁有時咧做緊咧，我都快啲想停㗎。咁咧就我希望大家都係咁，就唔好話唉坐喺度，唉都唔知做乜，又碌下睇下電腦度，睇下呢個睇下嗰度啦。咁你就唔想瞓覺。當你就算你嗰晚後來瞓翻咧，你精神都唔能夠恢復嘅。呢個係睡眠啦，食物好多人咧係習慣食英文係 junk food 垃圾食物，係冇益處嘅。食咗冇營養嘅，我哋應該食多啲自然神嘅做嘅自然嘅食物係最好嘅。佢又健康又好睇又好食又醫病，但係人就唔中意食嗰啲或者製過喎，咩都製過，一製過咧就有問題㗎。所以我哋盡量減少食製過嘅嘢。生嘅菜如果係本來健康嘅菜咧最好嘅，即係生嘅菜啊生果啊係最好嘅，因為咧佢裡面嘅嗰啲酵素啊嗰啲 enzyme 咧。一煮就會破壞嘅，咁所以咧呢啲其實咧係我哋應該食有機嘅菜。如果你係能夠有呢個錢可以買到咧，我鼓勵你買有機嘅菜啦，同埋嗰啲最好有皮包住嘅生果，咁你搣咗個皮咧，嗰種保護性就好啲啦。咁亦都咧可以大家呢個唔係人賣廣告，有啲方法咧可以洗啲菜咧，洗咗啲農藥走，即係起碼洗一部分啦。咁咧呢啲都係會減少佢嗰個毒素，因為呢啲毒素係影響我哋嘅。食物啦、人際關係啦，即係有啲人嘅成日都係中意發猛疹嘅，呢個人際問題咧係會影響佢嘅健康嘅，成日傷害啊、鬧交啊咁樣樣。點解好多人祈禱之後個病仍然存在咧？嗱，好似呢度嗰條血管咁啊，咁呢個血管喺度塞住，佢有事啦，祈禱通翻喎，通翻嗰度，第二度點咧？都係塞好多。咁又嚟過咯，即係話佢祈禱嘅時候可能幫佢一下子，但係佢依然有一個潛伏嘅問題喺佢生命裏面。即係我呢個好多比喻啊，喺生命裏面潛伏咗好多問題。祈禱嘅時候只係幫佢一下，但係佢其他問題仍然存在嘅。好啦，咁我哋點樣得醫治咧？第一就係建立同神嘅關係啦。我哋簡單咁睇過下，就悔改、憎恨罪、離開罪，同埋成日相信神嘅愛、享受神嘅愛。咁我想簡單講咧，就係話聖經有教導恩典同埋誡命。你活在恩典咧就好舒服嘅。嗱，好簡單，點解戀愛好舒服咧？因為你成日覺得被愛、被睇重。我哋同神嘅關係，如果成日都聽到，譬如你聽到耶穌話：耶穌我好愛你，我成日掛住你嘅，咁好舒服㗎，係咪啊？但係誡命咧本身係有一啲壓力嘅。如果你冇恩典嘅話，即係話你要去傳福音，你要去幫人。你要饒恕人係有啲壓力嘅，係要做嘅，但係我哋都應該做嘅。但係首先我哋要享受神先有力量去做。記實呢樣嘢。如果基督教淨係誡命咧，就係變成一個律法主義嘅宗教。我哋唔係淨係誡命，係一定係要享受神嘅。喺家庭裏面，如果有彼此相愛，嗱，有時有啲仔女細個咧好被愛嘅，細個都父母成日都愛佢啊、氹佢啊。佢長大咧，佢個人咧好有安全感嘅。但係如果細個咧成日都
俾人打啊，俾人鬧啊。我記得有一次喺地鐵，有個細路仔同個爸爸講：我想食雪糕啊！呢個爸點反應啊？咁啊，佢即刻點啊？咁出聲，即係想食雪糕要打，即係話你講出嚟唔得，呢句説話唔可以講得。即係有時有啲人長大係咁嘅情況，長大嘅時候佢係好少恩典啊，於是咧佢嘅心裏面咧係好難得醫治，好難接受愛嘅。咁我哋嚟到神嗰度應該就係接受愛噶嘛。不過好多人咧又唔係喎，淨係睇埋嗰啲要做乜，冇做乜咁嘅時候咧就有壓力感啦。我哋首先有恩典，有恩典又去服侍咧就唔同喎。嗱，好似我比如講嗰啲人戀愛嘅時候，佢要買份禮物俾佢嘅女朋友。哇！情人節到啦，有機會快啲去揾份佢中意嘅禮物，好中意喎。但係結咗婚幾年之後，情人節到啦，哎呀，又要買情人節禮物，都唔知買乜嘢啦。哎呀，唔知佢中意乜嘢啦。哎呀，都買晒啦，就變咗壓力㗎咯。如果個關係冇一種愛嘅時候，點解喺初期嗰時咁中意咧？因為佢嗰陣時熱戀啊嘛，係咪？但係其實我哋可以保持呢種嘅喺愛裏面咧。亦都對方應該享受嘅。嗱，試過有一個人咁樣嘅，有個丈夫送一扎花俾個太太，個太太點反應咧？係啦，使錢買扎咁樣咁肉酸嘅花，點得㗎咁？結果個丈夫以後都唔再送，因為咧唔敢啊，都唔知點樣先啱佢口味。嗱，其實呢個係大家雙方嘅。佢做咩？佢幾唔肉酸啊？嗰啲花幾肉酸，佢都係有心啊嘛，係咪？幾多錢啊？呢個係個心意。當我哋欣賞嘅時候咧，佢就會歡喜啦。其實喺關係裏面，成日都有欣賞、有愛。你有改善到啊！真係好啦，你犀利，真係好犀利。咁咧，佢就覺得舒服啦。喺神裏面都一樣嘅，多啲欣賞，多啲相信神欣賞你。你代替神欣賞自己得嘅喎。不如而家試下，神咧好欣賞我，今日去投入敬拜，你自己講啊！神咧好欣賞，今日咧去投入敬拜，神好歡喜㗎，神好中意㗎，神見到我咁樣敬拜好開心㗎，咔咔笑嘅。神係好開心嘅，但係人咧往往咧係活在誡命律法之中咧，就會好辛苦啊！即係我哋要享受神嘅愛，享受就係領受嘅，由愛慕神咧都係我哋付出嘅。不過當你享受，你就願意付出啦，你就容易去建立關係啦。咁咧就活在恩典，唔係活在誡命嘅重擔之下，同埋跟住你就會凡事遵從神，你就樂意去做。好似我咁，我去幫人，我一啲都冇壓力嘅喎，我覺得係好歡喜嘅喎，我去祝福人好開心㗎。但係有啲人，哎呀，今日又要做2個探訪，聽日3個探訪，哎呀，又要講道，哎呀，冇時間，好煩啊！可以係兩種睇法嘅，睇下點樣睇法嘅。同埋處理內在嘅誓言啦，即係留意到自己有啲咩地方，成日都諗住神嘅愛嚟到處理啊！呢啲係長時間，我呢度簡單咁講就算啦。同埋離開罪啦，相信罪一定有破壞性，一定要離開嘅，唔好計較人哋嘅傷害啦。唉，佢傷害我係佢嘅問題。如果我激氣就傷害埋自己，我唔激氣係佢問題，我唔使放在心上，然後我慢慢處理，可以處理嘅慢慢。一步步，佢提升1% 都 OK。你講啊，佢提升1% 都 OK。你期望佢一下子提升50% 得唔得咧？你期望佢變成你咁樣得唔得咧？唔得。如果係咁嘅話，你咪揾個好似你一樣嘅人咯，真係。但係你係冇噶嘛，呢個世實唔好嘅。咁我哋就唔好計較體恤同埋饒恕所有嘅人，祈禱得力就選擇信服神啦。即係任何嘅罪，其實我哋都可以同埋改變生活方式啦。嗱，呢個得勝部曲，我簡單咁講啦。第一就係留意下，第一就係留意，一齊講啊，留意有咩問題。第二咧，破壞性，只要佢有破壞性，即係鎖住你嘅心，令到你煩惱嘅任何嘅罪、任何負面嘅係有破壞性。第一就留意，第二破壞性，第三呢個都係破壞性啊！即咁多污穢，你煲咗奶落少少烏蠅落去得唔得啊？ O 唔 OK 啊？加啲營養 O OK， 少少都唔得係咪？因為即咁多罪就會破壞㗎。喺個關係有些少妒忌好唔好啊？加啲妒忌落咧，加些少婚外情好唔好咧？唔得。
即係的咁多污穢咧，就破壞嘅，唔得㗎。咁然後第三咧，用聖經觀念處理啦，即係聖經嘅教導，用愛人以善勝惡，一齊講，以善勝惡。人哋對你唔好，依然以善勝惡。親近神得嚟，親近神啊！睇聖經祈禱啦，同埋咧選擇順服5樣啦，記得啦，即係有罪或者問題、負面思想。第一就係咩啊？留意。第二，破壞性。第三，聖經。第四，親近神。第五，選擇順服。咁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可以處理，我哋整個生命可以全然處理嘅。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更加容易被神去處理啦。嗱，有2種嘅釋放，祈禱都係2種嘅，一種係悟性，一種係靈性。你為一個人祈禱病得醫治，唔係淨係靈性，有啲人淨係靈為祈禱。我哋需要悟性幫佢處理佢嘅生命。譬如嗰人日日都喺度煩，日日都喺度發猛疹，你發覺有痛症嘅人，多數係有唔開心嘅。另外，轉頭講，唔開心嘅人多數有痛症嘅，係咪啊？多數有嘅。我係好少有頭痛啊，即係我呢樣嘢係，雖然我知道頭痛係唔好嘅，但我真係好少呢樣嘢。感謝神，係即係喺我周圍嘅人，我發覺佢哋一傷風咧又頭痛啦，有咩事咧又頭痛，但喺我裏面咧係冇乜頭痛。其實你個心鬆啲咧，你就冇頭痛。冇頭痛好唔好啊？好。係有悟性嘅釋放同埋靈性嘅釋放。靈性就愛慕神，一路俾神去充滿。好，咁我哋跳過嚇，咁亦都咧係要趕逐邪靈啦，即係話，當我哋親近神處理罪、處理負面思想，我哋都可以趕逐邪靈。相信神一定可以趕邪靈㗎。路加福音10章19節一齊讀嚇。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蠍子，有勝過仇敵一切的能力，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哋。有冇嘢能夠害我哋啊？所以我哋唔使怕。但係好多人咧注目喺邪靈多過注目喺神。其實我哋應該注目喺神，有神自然邪靈就會走。你聽神話，邪靈就你一個人就走㗎啦。但係有啲人成日注目喺邪靈咧，反而就好難走嘅。注目喺神嗰度，成日親近神，有神，神係勝過一切㗎嘛，自然咧邪靈就走㗎啦。咁我哋就唔使咁驚啦。啟示錄20章1節，用幾多個天使將個龍啊綁住啊？龍係邊個啊？魔鬼啊！用幾多個天使啊？一個天使一條鏈綁住佢，幾簡單係嘛？魔鬼啊，係邪靈嘅首領，一個天使將佢綁住。所以神係有絕對嘅能力勝過一切嘅邪靈。我哋所有啲人好驚咩咒詛啊？其實你倚靠神、親近神、充滿神嘅靈，充滿你，你奉耶穌名咩咒詛都走晒。奉耶穌名趕逐係可以有信心啊！好緊要信心。喺趕邪靈嘅時候，通常我話俾你放鬆啦，你相信耶穌係勝過嘅，一吹就得㗎啦，放鬆就得㗎啦，全心相信神就得㗎啦。OK， 好，咁咧就。呢度咧，我哋會睇到啲經文咧，講俾佢聽神嘅醫治嘅真實性啊。以賽亞書53章5節呢度講到，我哋一齊讀啊！那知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為我們的罪孽壓傷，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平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嗱，其實呢度咧，大家想大家睇一睇經文啊，講到有3種耶穌喺十字架上成就3樣嘢。第一樣係乜嘢咧？我哋嘅過犯，為我哋嘅過犯係咪？赦免我哋嘅罪啦。第二係乜嘢咧？平安啊！呢個屬於咩範圍咧？嗱，大家睇下心靈係啦，冇錯啦。嗱，一個咧就係罪啦，係咪啊？一個係心靈，然後第3樣係乜嘢啊？肉體啦，因佢受嘅鞭傷，我哋得醫治。咁我哋所以睇到耶穌嘅受苦同埋被釘十字架係3樣嘢嚇。第一樣係乜嘢啊？罪。第二樣咧？平安即係心靈嘅。第3樣肉體嘅，即係耶穌係有為我嘅肉體而死喺十字架上，而受鞭傷嘅。馬可福音16章18節係講到俾我哋嘅權柄，就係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信嘅人必有神蹟隨著佢哋。係我哋有呢個權柄，我哋可以相信神會醫治。我哋係神應許嘅，神好想我哋得到釋放得醫治。但係我哋要有一樣嘢要知道，就係點解有啲人病得醫治，我哋就唔可以解釋。
唔需要話因為佢唔夠信心或者因為罪，我哋就係幫佢處理呢一切。但係幫佢處理嘅時候，你唔使話因為你犯罪所以你而家有呢個病，唔需要解俾佢，因為呢個我哋唔知，神知道我哋唔知道，咁我哋唔需要講俾佢聽嘅，我哋只有叫佢處理。而我哋要深信咧，喺祈禱病得醫治嘅時候咧，耶利米書29章11節一齊讀下。耶和華說：我知道我向你們所懷的意念是賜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災禍的意念，要叫你們沒有指望。我哋就明白我哋嘅神係一個神咧，係賜平安嘅神，係一個祝福嘅神啊！即係佢係成日想祝福嘅。所以我哋為一個病人祈禱嘅時候咧，有兩種心態嘅。一種心態係神啊，佢好慘啊！佢病得好辛苦，耶穌求你快啲嚟幫佢，快啲嚟醫佢啦！佢而家好凄涼，佢需要你幫佢啊！嗱，呢種嘅祈禱帶有啲乜嘢啊？好似好慘、好辛苦。神啊，你快啲嚟啦！唔係佢唔掂噶啦。但係我哋其實可以捉實神嘅應許嘅，神係好愛嘅。神啊，我知道你好愛佢，你喺佢生命有奇妙計劃，亦都可以話俾佢聽。神喺佢身上有奇妙計劃啦。有啲人咧，佢真係病得醫治，祈禱真係病得醫治；亦都有啲人佢唔係病得醫治都好，神都一樣愛佢嘅喎。神係真係愛你嘅，所以我哋可以有病冇病，我哋都可以有信心。神一定行神蹟奇事，神一定幫助你嘅。你有信心，所以祈禱時咧，我係中意點樣？耶穌，我知道你愛我哋嘅，你會照顧佢嘅，你同我哋一齊嘅，你知道佢嘅需要，你喺生命冊已經寫咗㗎，你已經寫咗咧，你好關心佢。你為佢嘅病都有傷心，你好想佢得醫治嘅，即係咁樣嘅祈禱咧，就係有信心嘅祈禱，就係相信神係賜平安嘅神，呢個係好重要，喺為人祈禱好重要，亦都為自己祈禱一樣好重要。我知神係賜平安，神係祝福嘅，就算有困難，只係暫時嘅啫，我哋靠耶穌可以得勝嘅。詩篇139篇16節。我未成你的體質，你的眼早已看見了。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嗰日，你都寫在你冊上了。神啊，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寶貴，其數何等眾多。咁呢個講到俾我聽就係神喺我生命有計劃。呢個講到乜嘢咧？你所定嘅日子，我尚未嗰日，即係話有好多日係咪啊？我一日都未到過嘅時候，你已經寫在你嘅冊上，有好多日子都寫晒。我有一日我喺度諗喎。我話如果有一日啱啱有個意外發生，嗱，其實意外咧，我哋真係要小心預防嘅，即係行路唔好跑咁快。嗰陣時我見過一個婆咧，成日都跑嘅，咁我就提佢唔好跑啊！你真係跌親好凄涼㗎，即係嗰啲骨斷啊係好凄涼㗎。咁咧就即係行路睇定，咁咧呢個即係我哋自己要保守我哋嘅平安。咁我就話如果有一日，即係我自己個假想嘅，有一日。我真係受傷，有啲咩意外？我睇呢個經文嘅時候，神已經寫咗喺冊上喎，唔係神定義我嗰日要跌親，係可能我自己行路唔帶眼跌親，我自己嘅過錯，或者某人嘅過錯，某人揸車好快撞親我，唔係神激動佢去快啲揸車，快啲撞下佢咁樣，唔係神去想咁樣做法。如果有一日咁嘅事發生嘅時候，我就喺度諗，嗰一刻之前同之後好大分別。之後可能行動不方便，但係嗰一刻神知唔知咧？神會唔會做工？神會唔會喺之後佢計劃點樣樣？咁我睇呢個經文，我就睇到後面我講，你嘅意念向我何等寶貴其數何等眾多，我就深信。即使有一日有呢啲咁嘅事發生，神都一樣會祝福。嗱，呢樣嘢好多人就好難嘅，順境咧就好舒服，喺順境咧睇到神嘅愛，到底逆境咧又唔記得咗嘅咯。我哋要逆境都記實神係愛緊我嘅。有逆境係因為人犯罪，亞當犯罪之後，地就要長出荊棘蒺藜，就會所有嘅事情都會有困難。咁嘅時候有意外發生嘅時候，我哋都話。呢啲日子神都知道，已經寫喺冊上。佢有一定寫喺冊上，佢唔會話佢發生意外，我就唔理佢啦。咁由得佢啦。神會咁寫咧？神唔會啊！神會講到佢點樣定義去祝福，神點樣關心我哋，神感受我哋嘅傷痛，會唔會啊？所以有事發生嘅時候，唔好第一樣嘢就埋怨神。第一樣神你一定有
一定幫助我哋。以前我同郭師母一齊嗰陣時咧，有一個女有一個太太，佢有一次俾嘅車撞到，好輕好輕，個車撞佢一啲都唔痛，係佢跌落地下痛，即係佢碰一碰跟住跌落地下一碰，個手撞到，跟住咧佢要揾條即係去到醫院啦，揾條帶托住個手踭。但係佢話：我一跌親嗰下，我即刻感受到神嘅同在，即刻感受到佢冇祈禱喎，佢即刻感受到神嘅同在。係咪神叫個車撞佢咧？唔係，係人嘅過錯。可能嗰個司機可能佢自己過錯，但係神即刻就會同佢一齊。神就係一個祝福嘅神，所以希望大家唔好冤枉神。好多人咧成日咧就將自己啲過錯、人啲過錯就賴落神嗰度。係唔好賴落神嗰度，我哋一齊講啊！唔好賴落神嗰度，唔好賴落神嗰度。係人嘅過錯，自己嘅過錯，唔好賴落神嗰度。而我哋知道嘅神一定有奇妙計劃，一齊講啊！神一定有奇妙計劃，就算有不幸嘅事發生，神都會祝福我，神都會祝福我。而家我哋深信，就算有不幸嘅事發生，其實唔緊要嘅。最嚴重係上天堂啦，唔嚴重喺地上你。就算痛，你呼求神嘅時候，神就會幫你。你咁嘅心態咧，你就唔緊要啊！你傷痛又唔怕，痛又唔怕，病又唔怕，死又唔怕，癌症又唔怕。嗰陣時咧，你乜都唔怕。就算有癌症都話：我而家見證神咧，有癌症都可以笑嘅，哈哈哈！咁可能你話牧師睇下你第日，如果你有咩病嗰時睇你點樣樣。但係我即係話，我就係掹住神，我就記得我掹住神，我係唔係我幾好啊？其實你越掹住神越輕鬆咧，你係越冇事。其實我自己我爸同我媽都有癌症嘅，我係可以係高危一族。不過神到今日都一直保守我感謝神。我亦都活在神嘅裏面，求神俾我平安輕省。我希望大家成日記實，我哋嘅神係一個施恩嘅神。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平安輕省，亦都幫助。其實好多有病嘅人咧，佢哋其中一樣就好煩。咁我哋要幫助佢唔煩咧，咁你就唔好淨係叫佢唔好煩。你話俾佢聽，我知你好煩。點解你話佢俾你知佢好煩咧？因為佢病嗰時咧，佢係好煩，佢又覺得啲人都唔中意聽佢啲煩嘢。但係你話俾佢聽，我知你病係好辛苦嘅，我知你病係好煩。即係我哋接受佢嘅煩，然後一步步引導佢睇到神嘅愛。呢個係需要一步一步，呢個係輔導嘅耐性啊！我哋下一堂再講翻輔導點樣一步步耐性幫佢睇到神嘅恩典，讓佢能夠喺困難中、喺煩惱之中，因為佢睇到你嘅愛，以致佢慢慢可以提升。所以咧，唔好再俾魔鬼留地步，唔可以俾魔鬼壓住。而我哋聖靈恩膏咧，呢度咧，我哋只係好快咁略過。為人祈禱好重要就係聖靈恩膏啦。點樣有聖靈嘅能力咧？我哋曾經講過，記唔記得啊？第一係乜嘢？一齊講，恨惡罪，求主赦免離開罪。即係第一，如果總括就係離開罪啦嚇，悔改離罪。第二，深愛相信同應用聖經。第二就係聖經，成日都深信聖經。其實聖經好多好嘅説話嘅，好多好嘅應許嘅。睇聖經嘅時候，你要記嗰啲好嘅應許。我想鼓勵大家咧，因為念金句咧，好多人就覺得困難。其實你可以將我哋念嗰啲金句咧，我哋成年念嗰啲係3張紙印晒出嚟。咁你咧就攞住佢咧，隨街咧你就搭車咧，你念咧好快念晒，好快念晒嘅。好啦，第二係聖經，第三咧信心，相信神好愛我，相信神咧因我歡欣喜樂，默然愛我，且因我喜樂而歡呼，好中意我嘅。啊，同埋你練咗要有記錄嘅喎，因為將來攞證書咧就有記錄嘅，係你要揾本簿寫低嘅，讀經又要寫低嘅，讀經就係你自己憑信憑良心寫嘅。嗱，你想攞一個證書去侍奉，係想喺神嘅天國喺度建造嘛？咁你冇理由喺度講大話㗎，係咪？所以你冇理由你又想攞個證書，跟住你又講大話，又冇讀嗰個經文又讀，咁你即係自己拆毀自己。所以咧就講真話啦。咁你睇真係睇佢真係見，深信神好愛我，所以每次祈禱咧，我為人祈禱係點啊？耶穌你係喺度。我成日都話耶穌你就喺度，你好愛佢，好錫佢，你好想祝福佢嘅。我個心有喺度咁諗喎，我祈禱嗰時咧唔係有壓力㗎。啊，我為人祈禱係喺度享受嘅。啊，你老呀，
感謝耶穌啊！有耶穌真好，神真係好大恩典啊！我頭先講瑞豪啦，佢真係喺個神嘅地方就感覺到神嘅能力臨在，因為即係神嘅祝福喺佢身上，同埋心靈敬拜，整個心靈喺為人祈禱嘅時候咧，成個靈魂飄去神嗰度咁樣，一路為祈禱，哈利路亞！神要祝福佢，神大大祝福佢。呢個我以前曾經講過就係魂啦，思想、意志、感情，整個思想認同神，整個意志決意跟從神，同埋同神有感情嘅。咁嘅時候咧，你為人祈禱咧就更加有能力。呢個講到恩膏啊，即係點樣能夠有恩膏咧？就係你真係啦，同神有感情，時時去中意神咧，你就有聖靈嘅恩膏啦。同埋凡在我裏面嘅整個靈魂去愛慕神。第五就係渴慕，好想好似呢個人你睇，哇 ！Are you hungry for God？ 哇，係咪好渴慕神咧？成個人都會趴出去咁樣樣，神啊，我要你，我好想要你。大使命，神想我哋有聖靈恩膏係祝福人嘅，帶人信耶穌嘅，建立人嘅生命嘅。按手祈禱，首先我哋自己接受按手祈禱，亦都操練。其實大家可以操練嘅，操練按手祈禱咧，為人祈禱你就會有能力，你會睇住真係咧。你一步步會睇到聖靈嘅能力。其實當你經歷過聖靈，你為人祈禱，你已經可以經歷到睇到人病得醫治嘅。你試下去做啊！我試過訓練過好多人，佢哋咧有人有病啊，有唔舒服啊，即刻為佢祈禱，真係即時有見效嘅。神係真係有呢個能力嚇，同埋處理生命，我哋生命裏面所有嘅重擔。嗱，這先我總括所講嘅乜嘢咧？喺我哋為病人祈禱。都了解佢哋嘅心靈嘅狀態同神嘅關係，佢有冇啲咩捆綁，有冇啲咩問題，佢生活嘅方式係點樣樣？然後咧，我哋先去，亦都係靈裏面嘅禱告。即係我哋講到起初嗰陣時咧，有幾樣嘅因素嚇引致神嘅關係有冇問題咧？罪係咪一個問題咧？邪靈。同埋咧，負面嘅思想、負面嘅情緒內在誓言，其實大部分嘅人都有一啲內在誓言自己冇留意。你一留意到，你即刻就去處理。其中一個內在誓言啦，我太太係好猛震，我丈夫咧係唔聽我講嘢，佢嘅變咗喺個心裏面成日都信曬㗎喎。以後咧就呢句説話就一路影響自己嘅，呢啲都係一個好常見嘅一啲嘅內在嘅誓言啦。唔健康嘅生活方式，同埋咧即係點樣喺聖靈恩膏之下。咁我哋一陣間咧喺即係一陣間喺呢個小組嘅時候咧，我哋做咩咧？就係話我哋都諗翻呢幾樣嘢，就係話當我哋幫一個人嘅時候，我哋首先幫佢同神嘅關係啦。所以第一樣係帶佢信耶穌啦，係嘛？佢如果信耶穌，佢信得好軟弱嘅，點樣帶佢更加愛耶穌啦？佢喺神面前認罪啦，認罪悔改啦。我哋未必講邪靈先嘅，就佢裡面有冇啲好煩惱啊嗰啲處理嗰啲嘢啦。咁啊邪靈喺好多人嚟講，我哋未必講俾你聽有邪靈，而喺祈禱嗰陣時同佢講邪靈。又喺愛慕神嘅時候，喺神嘅同在，即係呢個總括簡單嘅一個為病人祈禱，就係話幫佢同神嘅關係，處理罪嘅問題，處理佢負面嘅思想同埋情緒，然後帶佢點樣愛慕神、鍾意神，喺病痛之中唔好埋怨神，又喺聖靈恩膏之下為佢祈禱，亦都可以喺祈禱嘅時候咧為佢趕邪靈，亦都係求耶穌去醫治佢，亦都喺度享受神，享受神嘅時候，佢身體越嚟越舒服啦，佢就覺得。其實已經越嚟越好嘅，咁我見過好多次咧，一祈禱個人越嚟越舒服嘅，即係呢個情況係非常非常多嘅。我試過有一個咧係俾個鍘刀鍘咗隻手咧，啲手指咧唔識得喐乜滯啊，又痛啊。同佢祈咗禱咧，我去探佢係我探嘅一個教友嘅媽咪，我同佢祈咗禱咧，佢手即刻唔痛同埋即刻喐得，佢就即刻信咗耶穌。即係我成日都見，我總之見親人咧有事咧，我就第一樣嘢就祈禱。我試過行喺街嗰啲小朋友咧玩嗰啲唔知單車有咩啊，我唔記得咗佢玩乜嘢，嗰啲滑板又單車跌咗地下手好痛啊！
咁我同你祈禱好唔好？佢話好啊。祈禱我話你嘅手點啊？咁話唔痛啦咁啊，即刻即係我即時會做呢咁嘅事情㗎。我希望大家都有呢個信心。咁暫時嚟講咧就咁。如果你覺得你已經釋放晒咧，你就可以按手操練啦，按手祈禱啦。又問下對方，祈完禱之後問下對方話，祈禱之後你有咩感受？嗱，亦都可以問下對方有冇咩病喎，譬如話有冇頭痛啊、唔舒服啊，你又為佢祈禱啦，又問佢啦，祈完禱之後覺得點樣樣？咁咧，然後你用聖經話俾佢聽啦，譬如平安啊、輕省啊，或者病得醫治啊，都有聖經嘅經文話俾佢聽。咁你自己試下操練。咁然後最好咧就係呢個禮拜你翻去咧就試下揾下你周圍嘅人為佢祈禱。